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 師傅啊。今個禮拜我哋介紹一個特別少少嘅嘢，見唔見到？呢個係白蝦，係啦。白蝦喺邊度嚟呢？就喺富山灣嘅。咁呢個白蝦有啲咩特別呢？就係富山灣嘅特產。咁富山灣嘅特產有幾種嘅，咁白蝦係其中一個。咁我先講講呢個白蝦有咩幾犀先啦，幾好食先啦。咁佢嘅質地咧，其實就比甜蝦更加甜，因為呢個富山灣咧嗰個海域咧係一個火山嚟嘅，咁佢啲礦物質超級豐富，係啦。咁就仲有啦，佢大概喺200至400米嗰個水深度，咁佢就會好多礦物質啦，所以食緊時咧，除咗甜味之外咧，佢仲好似帶少少貝殼味，有嗰啲甜嘅。咁但係甜就唔係話甜到好似食糖咁甜，咁但係嗰個海水嘅鮮味係非常之足夠嘅。咁所以雖然佢出名，可能大家都好少見到，係啦。咁佢叫做白蝦，係啦。咁就個質地咧，其實佢係喺日本嘅蝦裏邊咧，佢數一數二係軟綿綿嘅，佢唔係好爽脆嗰啲嚟嘅，佢係軟綿綿嘅蝦肉咁樣嘅。咁所以大家要試就要過嚟試下啦。咁點樣做法咧？今次我哋都係做一個肉餅飯嘅飯底，好啦，都係我哋手切吞拿魚用嘅肉餅飯。咁頭先係啦，我多手加咗少少芝麻、葱，係啦，跟住咧就落我哋今次嘅主角白蝦。睇到白蝦，其實白蝦唔會話好大隻巨型嗰啲，都唔係巨型，佢其實就係真係超級細隻，細隻到係咁樣，係啦，見唔見到咁樣嘅啫？手指仔都冇咁細隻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佢係好鮮甜，超鮮甜，因為佢係季節性㗎，佢唔會長期都有㗎。咁如果想食就要快啲過嚟啦。咁我哋呢個都係會賣星期5、6日。咁但係咁樣咧係 dry 咗少少，我哋再加埋啫。呢個蛋黃醬油漬，我哋自家製嘅鹹蛋。咁嘅鹹蛋有白蝦同埋有吞拿魚，係啦，我哋手撕吞拿魚。哇！唔好望酸女咗，跟住咧就結咗出嚟，係啦。哇！正好。咁幾多錢咧？今次我哋都係開心價嚟嘅，肉餅飯一 set。我哋有蒸蛋沙律、麵豉康根奶，係啦，188蚊。嗱，數量有限，我哋唔會翻好多貨，因為啲白蝦咧其實好快就唔可以食啊，佢好快就唔新鮮嘅，咁所以我哋要盡快賣晒啊！係啊，我哋翻咗好少貨，真係有興趣就過嚟試下啦。我而家試一啖俾你哋睇先啦，你望下個鹹蛋黃流晒出嚟啦！哎呀死啦，我影唔到添，影到我自己影唔到個飯。跟住加埋個白蝦，加埋我哋嘅手切吞拿魚蓉。哇，正啊！嗰啲白蝦嗰啲肉咧，真係超級鮮啊！可以就咁試下。佢有少少咧，好似食緊啲貝殼類啊，嗰啲赤貝嗰啲咧，嗰啲味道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季節性嘅嘢，大家真係要快啲過嚟試啊！如果唔係就俾我食晒。好，今次拍片係咁多，拜拜。